預備，好，預備，3、2、1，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凌晨空間之三定師傅。早個好，大家好。嗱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三定師傅又同大家講一啲咩啊風水係嘛？今集咧係講佛偈。佛偈，咩佛偈？咁請你開始啦。因為我都接觸咗好多關於佛教嘅知識啦。係。咁我覺得有啲真係要公開嘅，因為太好啊！我想多啲人去吸收到，咁對佢日後咧，無論佢真係揾唔揾我睇風水都好啦。咁起碼佢做人啊各方面，佢能夠改善呢啲運勢都會提升嘅。哦，有運勢都改變嘅。係啊。哦，咁好啊，係非常之好㗎。你快啲開始啦。首先咧今集係講嘅內容咧，其實好簡單，16個字講晒㗎啦。邊16個字啊？首先講呢16個字係邊一位祖師去講出嚟開示出嚟嘅。係。咁咧，佢其實咧就係中台禪寺開山祖師為國安公老和尚所諗出嚟嘅。而家係咪圓寂咗㗎啦？係圓寂咗。OK，係啊。咁呢16個字係咩咧？就係對上以敬，對下以慈，對人以和，對事以真。哦，咁啊，字面上就顯淺啦，不過內裏咧就由你解釋。係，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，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，我喺 YouTube 有一個新頻道叫做祖哥核爆。身邊呢位靚女係邊個啊？大家好，我係 Renee 啊，咁我從事咗市場推廣咧已經好多年啦，咁我已經見盡咗人生百態，咁所以咧好想喺祖哥呢個頻道裏面咧，但係聽佢講咧，我哋對一啲時事啊、政治啊、民生啊一啲唔公平嘅嘢咧，我哋都攞出嚟鬧嘅。哇，very good！咁點解要有你喺度啊？點解有我咧？我就係負責一啲事實啊、一啲數據上面嘅分析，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撳住祖哥唔好太激動。係啦，我驚住我鬧人時候咧。除咗粗口之外咧，我驚住我冚個頭埋牆啊！嗱，記住啦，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，我嘅 YouTube 新頻道祖哥核爆即將上線，希望大家咧支持我呢個新頻道啊！仲有支持我身邊呢位靚女 Renee，多多支持，4月1號見。4月1號見。係啊，呢16個字咧，其實佢包含咗有啲咩元素喺度咧？係。咁其實咧，佢包含咗嗰個宗旨咧，就係以恭敬嘅心對治我慢，即係其實傲慢嘅心啊。哦，對治傲慢，即係恭敬高傲啊，即係唔好高傲，係啦，唔好串。咁咧就用慈悲嘅心咧嚟化除咗嗰啲貪嗔痴啦。哦，慈悲。哦，你繼續講先，我等我問你啊。同埋咧真誠去處理一啲虛除一啲虛偽。哇！好深啊呢個。同埋咧和合嘅心咧去處事。哇！咁即係點啊？咁其實咧做到晒咧，其實一個係屬於咩咧？係修福報同埋智慧修行好好嘅法門。哇！但係喂，咪住先，字就好顯淺啊！呢16個字，但係逐4個字去做咧，真係都好困難喎。首先要明白佢講咩先喎。係啊，所以我依家咧就去解釋每4個字嘅包含嘅含義。好。咁第一啦，對上以敬啦，尊敬啦，係啦，其實咧就係培養咧我哋恭敬嘅心啦，同埋識得感恩嘅心啦。因為曾經有啲前輩幫過你，令到你個事順咗啦。咁我哋個心都要保持謙卑、恭敬同埋有感恩嘅心。我哋真係掂咗，我哋諗辦法去報恩。哇！呢個好啊。係啦，咁其實對象係啲咩人咧？父母啦。師長啦、主管啦、前輩啦，咁仲有三寶，佛法僧。佛法同僧三寶，OK 啦，明白。咁意義係啲咩咧？就係內心嘅謙卑，除低自己傲慢嘅心。咁咧展現咧對他人嘅尊重。哇！即係樣樣都好謙卑啦。尊敬對方啦，係嘛？要有禮貌啦。見到啲長輩啊，見到一啲幫助過你嘅人啊，見到一啲譬如話三寶啊，咁各方面咧都要含住一個謙卑嘅心咯。係啊，因為好多人咧佢就係冇咗呢一 part 嘢啊。
咁咧越嚟越少香港。係啦，譬如佢擺完個風水陣啦，假設，跟住之後咧，係啊，你好咗一排嘛，之後作翻晒落嚟。係因為佢自己嘅問題，係就唔係個風水嘅問題。風水係擺得啱，不過自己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，搞到連個風水都唔好。係啊，呢個好重要㗎。呢個好重要㗎。嗯。咁好啦，咁啊再跟住嗰4個啦。咁咧就係我哋用恭敬嘅心咧嚟治理自己嘅傲慢。呢個明啊，呢個明，即係唔好，總之唔好囂張啦，唔好串啦，幾叻都好啦，都要謙卑啦。咁第二啦，對下以慈啦，就係咧其實咧培養我哋嘅呢個慈悲心。慈悲心，咩叫慈悲心啊？慈悲心咧而家講啦，對應翻頭先，咁講個對象，跟住意義啦，同埋修行。咁對象係咩咧？對下以慈啊嘛，對下咧就係子女，係啦，子女。晚輩，晚輩，係或者下屬，係啦，或者部屬，係啦。對子女係容易啊，對仲有啲咧，下屬好難。係啦，同埋處境咧比較困難嘅人，依家即係好困苦嘅。呢個都可以。係啊，即係好慘嘅人啦。但係對下屬慈悲好困難㗎喎，所以我哋要有智慧㗎。你做錯，佢做錯嘢1次又累你孭鑊，3次又累你孭鑊，你第4次唔踢佢走啊？係啊，即係呢個比較難啲，呢個係啊。所以我哋要慢慢修正自己嗰個智慧咧，去開啟人哋。係啦。哇！呢個真係大智慧。意義係啲咩咧？就係發起慈悲心啦。咁同埋有愛護嘅心。平等咁樣對待他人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咧，就算佢係低過你又好，或者佢係依家係貧苦嘅、貧苦少少嘅、好慘嘅人都好啦，即係我哋都要平等嘅，即係尊敬佢嘅，唔好睇唔起人嘅。係啦，唔好輕視。係啦，尤其是嗰把口啊，好似我咁，真係要收下啦。同埋咧，唔好以高位，即係自己喺一個好高嘅位嚟壓對方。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嘅，呢個唔得。係啦，呢個唔得，呢個絕對唔能夠做呢個啊。咁咧，我哋譬如呢一 part 咧嘅修行咧，就係轉化成為咧，即係慈悲嘅心啦。唔起呢個無名嘅火。即係唔好亂咁發火啦。係又發火，咁似我啊！我係又發火，唔係又發火喎，死啊！真係，我要跟多啲三定師傅學呢個佛法。我老婆喺嗰邊笑緊啊！慘啊！但係你得閒講多啲俾我聽。咁咧，我哋體認到咧，人人咧本具都係有佛性嘅，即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有佛性嘅，即係我哋要咁樣平等去睇待每一個人。明白真係。係啊，跟住第三啦，第三咧其實對做事做生意都非常之好嘅。咁係咩咧？對人以和啊嘛。對人以和呢個就易明啦。係啊，即係盡量都唔好起紛爭啊！有事慢慢嚟，傾掂佢為止。即係唔好下下咧，你又告我做生意嘅，你唔滿意我，我唔滿意你，最多拆夥啫。咁樣跟住轉頭律師信就到啦，你又告我，我告你，結果搞到兩敗俱傷，係嘛？即係盡量咧能夠以和為貴係嘛？我識解啊呢個啊。培養咧和合心啊。係啦。咁對象係啲咩人咧？所有嘅人。係啦，朋友、兄弟、姊妹、上輩、前輩、合夥人、親戚，全部都係。係啊，包括大眾啦、同事啦。喺大家互動嗰陣時，都係要有咁嘅心嘅。明白，呢個易明啲，呢個易明啲。係啦，咁意義喺邊咧？因為你對人處事嗰度，咁你能夠咧令到人哋開心，能夠咧令到人哋和諧嘅，即係感覺你哇好親切啊咁樣，好包容嘅，唔好喐啲咧就動粗啊，或者係有衝突啊，咁。其實咧廣結善緣咧，嗰個力量係好大嘅。犀利，呢個真係要學，呢個真係要學。係啊，咁我哋修行嗰度係點嘅咧？我哋專係對治咧，我哋心入邊嘅暴躁同埋浮躁。即係撳一撳啲火佢。一遇到火起嘅時候咧，即係好似之前我分享過一樣嘢啦，即係個遙控器。即係你嗰個情緒遙控器，究竟你係擺人哋嗰度俾人哋遙控啊，定係你自己遙控？冇錯，即係激兩激你發火，跟住打佢2拳，點知佢瞓咗喺地下度起唔到身，咁你就控告你謀殺啦。即係周不時都有嘅呢啲。其實一念之間，一念佛，一念魔，一念咋，一剎那，係啊，唔使1秒，一個做錯咗就已經係翻唔到身啦。呢個明白，呢個明白。咁第四啦，就係對事以真。咁點樣去對事以真咧？就講過培養咧，即係我哋做人做事咧，有真誠嘅心。即係唔好偷呃拐騙啦，
係嘛？咁譬如嗰個對象係啲咩人咧？就係譬如話負責緊工作嘅人啦，任務嘅人啦，或者處理一啲具體事項嘅人啦，嚇。即係要真誠啦，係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平時同人哋去合作啊、做嘢咁啦，即係等於我同阿祖哥去合作，去譬如拍啲視頻咧，我真係真心真意去同你一齊去拍嘅。冇錯，即係唔係諗住一啲古靈精怪嘅嘢啊嚇，攞着數啊、攞人着數啊、欺騙人啊，呢啲咁就唔可以做噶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幾好啊，呢個都明嘅，呢個係啦。咁個意義係點咧？係我哋做事咧係認真去負責嘅，要負責任嘅。咁係呢個一定要。真實咧無妄嘅。嚇。咁咧同埋唔敷衍了事嘅。咁咧同埋咧好多事情咧，我哋係直指呢個核心解決問題嘅。呢個就要有翻咁上下先可以搞得掂。即係好多人都係一個面頭浮嚟浮去都浮唔到個重點嘅。係啊，譬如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哋個修行係啲咩嚟嘅咧？就係用真誠嘅心啦，對治虛偽嘅心。明白。做到咧實事求是。呢個好，呢個好，呢個好。係啊，平常心去處理。咁譬如我學易經啦，易經嘅智慧咧就係學，其實總括嚟講就係陰陽啊、五行啊，其實中庸之道啊嘛。好簡單，雖然幾句説話，但係實質係好唔係咁容易處理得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呢16個字咧，今日講呢16個字咧，其實如果真係每一個人都做到嘅咧，我相信你就算唔擺陣，唔做啲任何加財運嘅嘢，你嘅運勢一定會提升嘅。係冇錯，呢個係啊。起碼你個人修養啊、修為啊，全部都已經馬上提升。你個人本身，無論你嘅言行舉止，會馬上得到人嘅尊重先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你同埋啲人就會自然而然呢啲好嘢就過嚟啊！你想做生意嘅有人介紹俾你啊，你想合夥嘅有合夥人啊，甚至乎你想做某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嗰啲嘢就會自動嚟。係啊，同埋譬如我哋有陣時咧，我哋曾經我哋嘅人生啦，我哋都有成功過噶嘛。即係我哋再反思翻睇翻以前我哋成功嗰陣時，其實做漏咗啲乜嘢？有啲咩做得唔好嘅？點解導致到今時今日嘅失敗咧？或者導致到今時今日，哇！啲人物錯失咗咁多嘅？我哋檢討咯、反思咯、反省咯。哇！呢個好啊，阿三定師傅啊，雖然短短嗰16個字咧，但係你真係而家現今世上，你叫我哋尤其是香港啊，個經濟壓力啊、工作壓力啊、家庭壓力咁大咧，即係佢哋根本就冇時間去研究呢16個字。連時間都冇啊！咁啊點樣去學習得到咧？嗱，呢個就好大問題。喂，我想問咧，你咪跟一啲師傅去修法嘅？係嘛？咁其實修法嘅過程裏邊，其實你係咪用一啲好靜嘅心態去修呢個佛法咧？即係用一個咩心去咧？我就未試過。究竟係用咩心？平靜嘅心。平靜嘅心。唔好有傲慢，即係好似我舉個例，譬如話我去參加咗一個藏傳佛教嘅法會咁啦，假設啫。哇！睇到人哋咁神咁殊勝嘅，有啲好神奇嘅嘢，跟住去到第二啲即係佛堂咁啦，咁佢哋去分享一啲事情嘅時候，你覺得個層次好似未必去到咁，嗰一下你都唔會有比較之心，係啦，比較之心，係啦，唔可以，因為即係換句話講，就係眾生平等啦，係嘛？我哋對事事都要謙卑，呢個就係呢16個字咯。係啊，所以你去到邊度都做人做事都，如果你緊記呢16個字，當你要處理一件事嘅時候，嗰16個字就浮翻咗出嚟嘅時候，你就知道點樣去解決問題。所以我咧係好感恩咧維國安公老和尚咧，佢去開示咗呢16個字，令到我咧時時刻刻去提醒自己咧點樣去做人。咁嗱，嗰16個字咧，我哋會打喺個面板嗰度啊。咁大家咧睇咗阿三定師傅呢個視頻之後咧，如果有唔明嘅，你哋可以留言繼續問阿三定師傅，我就揾阿三定師傅咧喺留言區裏邊咧就解釋翻俾大家聽呢16個字嗰個究竟點樣解釋啊，或者你哋問嘅問題咧係點樣透過三定師傅咧同大家講解啊。因為三定師傅咧佢而家係收緊佛法嘅，咁好多時咧佢個凌晨空間之三定師傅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將呢啲佛法咧講翻俾大家聽，希望
大家睇咗我哋嘅視頻之後咧有所得着嘅，係啊對不對？多謝祖哥俾機會我嚇，唔好咁講啦嗱，咁呢集咧我哋就差唔多又到呢度啦，咁你留翻第二集咧，等阿三庭師傅咧睇下佢又講一啲乜嘢風水啊、命理啊，又或者佛法嘅嘢俾大家聽，好唔好？咁啊記住啦，我哋喺凌晨空間之三庭師傅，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，記住訂閱啊！唔該，我哋同粉絲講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